叫佢哋嘅我劉永星。今日大家睇到呢個畫面，就係我哋玩小遊戲，係咪阿姑？搞錯啊！又要玩拍歌，不過都要產流量嘅，係咪先？好，咁所有嘢咧，出發之前先講幾句。記得 like 嘅 subscribe 啊，記得share 我呢條片啊嚇，你啲嘢你哋一定要做啊嚇。然之後沒有歌，即刻開始遊戲。Parkour 10乘10，即係100。我冇事爆粗，先開始啊！第一關係草地，好嘅係草地，好容易啊嚇，非常之容易啊嚇。咁快就過到第二關啦，係小哈哈喺前面坐，天橋先，嘿，過第3關啦。好，第3關，嘿，唔得添，嘿，都唔得，嘿，到咗上面啦，開燈，跳上嚟，跳，唔得，跳，過去。你嗎？跳去度，拉門，跳閘，好得啦，過嚟藍關卡，要跳上去嗰邊，好，其實到咗呢關，哇，要跳藍關，好。都算係我擅長嘅，好啊唔擅長。我認真玩下先，都感受下呢個遊戲嘅快樂。哇！咩？喂 ，OK 嚟呢度跳，再跳，拉桿，唔得，我玩要難啲，要跳呢格，等陣跳。哦。3格半，哇！又跳，做僵屍關卡，跳，哎呀，唔得，跳唔得，跳入嚟呢度，去呢度，跟住呢度，呢度。後面呢關超難，打橫跳，同大家傾下偈啊！咁大家都多謝大家先啦，有呢排粉絲爆增啦嚇，有600幾粉絲，太好啦！然之後小紅書面都收穫咗60個粉絲，我都覺得幾好嘅。唔係，YouTube嗰邊咧係訂閱，小紅書嗰邊係粉絲，我覺得係嘅。我收穫咗623個粉絲，我訂閱，然之後咧就喺小紅書就收穫咗OK 踎唔低嘅，其實係我冇咁踎低，我就收穫咗60個粉絲，好非常之好嘅。跟住不過我哋要先跳埋呢關，好嚟到呢關啦，咁大家想隨便嘅啫，俾你3秒時間回答。我嗰邊係嘛？定嗰邊啊？我覺得應該大家都係嗰邊喎，因為呢邊好似遠啲喎。咁好啦，跳呢邊啦。呢邊好似其實唔使跳。都幾多格啊？3格。3、2、1、2、3，叉！高速，高速會飛咗入嚟啊！玻璃關卡，非常之垃圾嘅玻璃關卡嚇。好啦，又到呢關啦，唔可以跳關嘅就唔可以跳關，係都要我哋一關關咁樣過嚟。哇！雙子關卡冇嘢㗎，好算啦。我唔信呢個係咪有嘢？冇嘢，好啦。啊！你呃我啊！咁即係呢度一個有嘢，我真係唔信。跳，再跳，活板門關卡，呢個我算係識㗎啦嚇。
哎呀！得過嚟呢關啦，機人關卡。呢度幾格？一格、兩格、三格。OK， 3格佢嚟啊吓！再跳 ，nice 各位，終於過咗啦呢個垃圾關卡。我去吓，有凌空方塊，我真係有凌空方塊。呢個再跳呢度，跳呢嗰度，跳嗰度。哇！我唔知呢個史拉姆添，我見有啲污糟。再跳，各位，最後嘅勝利屬於我哋啊！呢個我真係唔知點過啦。個地方，喂，門都冇嘅。爬上樹屋，睇下有冇分數。有呢個窿啊，有冇揾到啊？好奇怪。Nice 18關，呢個我唔知點破啊！呢度跳，呢度跳，一嘢就嚟樓梯關卡度。好嘅。其實我唔知點，佢就，Nice， Yes， OK 得。呢個點過啊？就跳上個風個塊。睇下先。應該唔係咁過咯，但係點過啊？呢個風咪快，咁或者我知佢招連完唔會真係跳過去有用，各位唔會真係跳過去有用啊！我又真係有用，我有自己長知識啦。原來風咪快係小半格距離嗰度就可以跳上去上面。Nice 喺度 ，nice， 各位過咗啦。呢度跳過嚟，闖關卡。垃圾，nice， 跳呢度，彈。一跳 ，nice， 點過啊？其實點過咧？冇隱形方法喎，仲要，你真係有喎，得啦，嗰邊，再過嚟呢度，好，我嚟呢度關下，最難嘅四格關下，2、3、4、5、6、7，各位，哇！呢個會痛喎，痛過愉快，其實過嚟關啦，中路時關卡，一陣間我講普通話，打我，真係痛，哇！諗唔到向日葵。跳，有3隻雞，冇拎啲雞肉。嚟，你講㗎。我操！呢度跳呢度，哎呀，可惜。3、4，
哇！假嘅條門。哇！跌唔隔離。哦。哎，同事。nice 過咗呢關各位，佢然之後又要過呢關囚關卡。咦，我哋有經過呢關嗎？OK，各位，佢哋而家到呢關，唔知係咪要跳呢個扭曲藤啊？Nice， 哦，好痕啊先。再跳，哎呀，跳呢度，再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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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得過咗呢關卡。跳跳跳跳，再跳跳，跳跳跳，再跳哇！哇！哎呀啊！你跳到我跳唔到咩意思？跳呢度，我先繼續跳，跳呢度，再跳呢度，再跳，大廢鐵。哎呀！大咗，再跳，再跳，再跳，到佢呢關啦。呢關咧其實就要咁樣，呢度跳，跟住再跳，再跳，呢再跳，跟住再跳，頂你嘟啊！跳到，再跳到，再跳，到咗呢關啦！跳，跟住再跳呢關，跳呢度，哎呀，就到呢度啦。好得，1、2、3，就到咗呢個骨體骨嘅關卡啦。嗰個去到反面關卡啦。得啦，冇爆料啦，好冇？觀眾都要睇㗎。OK，得啊，你唔好嘈啊你。OK，再跳㗎，跳呢度，到咗呢度啦。跳到呢關，跳到咗海綿關卡，先跳。到咗呢關啦。好，我都唔知點講啦。睇下細佬嘅痕跡，有真係睇到喎。跳呢度，我超近路，我要跳仙人掌。到咗呢關。3、4 ，nice， 過咗呢關啦。搞唔到啊！我唔中意啊！到呢度啦。大佬，我之前去過呢關，我呢關咁點解我哋過唔到關？哦，呢關。你又話寶石？真係會坑人喎！4關嗰關會坑人。哇！呢個寶石啊！我都知啊。
二三，跳呢度，跳呢度，跳咗啦，跳到嚟呢度，跌到嚟呢度，冇坑爹得。然之後咧，呢度過完咧就到西關嗰度。冇坑爹啊！有。哦，有坑爹啊！好，我先跳住咗先。得，最好唔好落去嗰個關度啦。坑爹。睇下，即係作者點整喎？整坑爹關卡。哦，蠟燭關卡。點跳啊？呢個蠟燭。跳，哎呀！跳，蠟燭。個蠟燭關卡係工作台關卡。各種工作台關卡。到呢關啦！你告訴我呢個點跳？你可以跳到過去咩？3格。哇！好大張床。3格跳過嚟。你覺得你冇問題？冇問題啊！跳翻嚟先。得，呢張玻璃關卡。好嘢，哥哥。我就唔識。跟住我哋而家行一行。呢度果然有入位。咩料啫？其實就係、黑白床。我睇下張床會變得越嚟越大嘅。哥哥，我超大張床而家。有罪啊嚇，哥哥，呢度入過嚟。我始終喺呢度。做咩啊？黐線嘅你！好彩跳咯！哥哥，我過嚟啊！哎呀，垃圾！好卡機啊你！跳過嚟呢度啦！呢關超簡單。我跌咗落去。緣分啦，你哋一繼續嚟挑戰呢個 parkour 啊！有少少 parkour。哥哥，你有冇揸住手機？冇啊！嘻嘻。
住喺度，跳翻條步啦，跳跳跳跳跳跳跳，跳跳跳跳跳，哦，唔係真係，可以，我有水滾要落，喂，可以啊，你可以同我，明啊，一、二、兩隻叫哦哦哦，好，用食哦，可以，跟住哦，唔該，點解啊？三隻嘢，垃圾，垃圾。拉咗去到彈翻哎呀，要嚼下個頭彈起嘛，傻啊！細劈，大個劈，都做啲屎你睇啲，喂，屎係臭喎。做啲咩啊？哦，各位幾經辛苦，我哋終於嚟到咗呢個。啊，你錄緊啊？哦，得啦，咁我哋，耶，完咗啦 ！Thanks for playing. Sorry, this map was hard. 然之後，go check out my other maps. Can't get you beat your level of parkour. Did you cheat and not actually beat at all of them? 喂，你好似冇 beat all of them 喎。好，咁大家如果都中意我哋今日嘅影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換錯人添，炮谷人啦。好，我係炮谷人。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然之後變咗羊毛人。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哥哥，睇下。我而家係漢堡包人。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跟住係跟住係水人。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石頭人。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木頭人。如果呢條片嘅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如果中意紅死人。如果中意條片嘅記得好 like and subscribe。木頭人。如果中意條片嘅紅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藍色羊毛人。如果中意條片嘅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乾屍老人。如果中意條片嘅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地獄豬人。如果中意條片嘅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可怖人。得啦冇啊。你好係僵屍。我係超級朱古力。如果中意條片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好。最後換翻熊仔將軍。好嚟，各位，我係熊仔。如果中意條片啦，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然之後同埋 share 俾你嘅好朋友。快啲 like and subscribe 啦！我哋下次見，拜拜。